早餐都狂食辣啦，下午茶都食辣啦，飲杯咖啡都加辣椒油啦，咁樣係唔 OK 㗎。係護住後欄係好緊要嘅，因為喺廣東呢一啲咁濕立立嘅地方咧，即係食辣係確實容易比較上火嘅。咁啊，同時咧，即係一般食辣嘅話，好少朋友仔係會齋食辣嘅，一般辣都會係鹹辣啦。甜辣啦，或者多油辣同埋油辣啦咁樣嘅，所以咧即係呢一種食辣，我哋嘅指嘅就係齋辣，就唔係話又鹹又甜又高油嗰啲。所以都建議各位朋友仔食辣咧要齋辣，同埋咧要控制好呢一個食辣嘅次數同埋辣度。即係如果太勁嘅話，我哋嘅胃都係受唔住嘅。係啊，冇錯。咁即係釀下辣椒或者炒餸嘅時候啦，放幾個辣椒圈落去嗰啲咧就 OK 㗎啦咁千祈唔好再額外去增加多啲嘅。即係雖然佢對於話控我哋嘅控制我哋嘅血糖咧會係一個正面嘅作用啦，但係一定要即係要諗翻我哋個胃可唔可以承受到嘅。第二種咧就係血糖咧會係一個不經意之間咧仲啱咗嘅一樣嘢。咁當然呢個呷醋咧就唔係話我嬲豬啊，我呷醋啊，就唔係嗰啲啊，而係平時即係煮飯嘅時候咧都中意放少啲醋落去啦。即係食嘅時候可以呷一呷啦，呢啲呷醋就唔係話即係心理上面嗰啲呷醋嘅。咁我哋亦都睇翻咧有研究就表明啦，雞肉飯啦、麵包圈啦呢啲咁樣嘅升糖指數啦，亦都超過咗90%啦咁如果搭配翻咧就呢一個嘅，例如水果醋啦我哋唔提某一個牌子，係啦，搭配翻水果醋啦去即係食用嘅話咧。11名嘅健康受試者入邊1個鐘頭之後咧，血糖反應顯著降低咗50%同埋54%嘅。同時咧，胰島素反應咧，亦都係顯著降低咗。醋咧其實係可以控制咧血糖嘅一個食物入邊嘅澱粉所以咧就起到一個作用嘅。佢係會延緩到胃嘅一個排空嘅速度啦，從而咧去減慢翻澱粉轉化為葡萄糖嘅一個速度嘅。避免咧就即係食完飯之後啦，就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啦，啲血糖係咁飆升同時咧，其實醋酸咧仲可以改善到咧胰島素嘅一個敏感性嘅，令到咧就葡萄糖更加順利咁樣咧，俾我哋嘅細胞吸收利用到嘅。咁當然啦，我哋頭先係提咗一個咧，就話係水果醋我哋唔係幫佢賣廣告嘅，因為除咗話一邊食飯一邊去飲呢啲嘅水果醋嘅飲料之外咧其實喺平時煮飯嘅時候咧，放少啲醋落去撈味咧，可能一開始大家嘅一個口感會麻麻地，但係可以先從呢一個飯嗰度做起嘅。係點樣咧？放少啲醋落去，你會食到異國風味嘅飯嘅。係啦，其實可以放啲陳醋落去嘅。係啦，又或者係唔一定係飲嗰啲飲料嘅醋，我哋會係有嗰啲葉酸酸嘅嗰啲水果醋都會有嘅，市面上都會有嗰啲調味料嘅，大家都可以試一試下，感受一下呢一個呷梨醋嘅風味仲可以控制血糖添。係啦，冇錯啦。等你喺甜蜜蜜嘅時候都可以維持健康啦。另外咧講到話食飯嘅話咧，其實我指嘅順序就係先食菜啊，定係先食肉啊，定係先飲湯啊，定係先食飯咧？正確嘅即係建議大家嘅健康食飯嘅順序咧，就係先食菜蔬菜，再食肉。然之後再食飯，咁樣嘅一個食飯嘅順序呢，其實控糖嘅效果係肉眼可見嘅。我哋睇翻2015年發表喺糖尿病護理嘅研究呢，就發現先食蔬菜加蛋白質，然之後再食碳水化合物嘅呢一個進食嘅順序啦，同先食碳水化合物嚟相比呢，其實佢嗰個控糖效果係更加地顯著。即係話先食蔬菜嘅話，控糖效果會更加之好。先食蔬菜會係有呢個膳食纖維啦，快速咁樣將我哋嘅胃部啦係佔住咗先，然之後咧就可以緩緩消化啦。慢慢再食肉咧就可以飽肚排空，即係減慢呢一個胃嘅排空。跟手再食主食，咁呢一個碳水嘅吸收咧已經係充緩咗㗎啦，緩衝咗㗎啦，就唔會話即刻令到我哋嘅血糖咧唰唰聲上升，或者係唰唰聲下降啦。呢樣嘢咧有多少挑戰即係我嘅媽媽嘅一個由細到大嘅一個教育方式嘅。由細到大我都係被要求咧，即係家庭教育就係話先扒咗飯先，即係特別係出街食飯嘅時候咧，就千祈唔好咧，或者去人哋屋企食飯就千祈唔好咧一嘢就夾菜或者夾肉嘅，係要先扒啖飯先嘅。咁即係都對我有咁樣嘅一個要求嘅。咁今晚我就可以攞住我今日講過，唔係攞住英主今日講過嘅嘢，就去
同我媽媽咧就可以有一個嘅討論啦。呢個就真係對於我哋平時嘅一個即係習慣，可能會有少少嘅一啲唔一樣啦。就覺得話即係先夾餸先啊，又會有多少唔禮貌啊咁樣嘅一種情況咯。其實係應該夾餸先嘅。其實係應該夾餸先嘅，或者係大家即係出於呢一個餐桌禮儀嘅話咧，你可以先轉一圈，大家都食啦。咁大家食完一輪之後咧，你再慢慢開始食，亦都唔遲嘅。喺屋企又冇咁高級，冇咁多餸嘅。咁喺屋企咧就可以慢慢改變阿姨嘅習慣啊，即係譬如話你可以請我翻去食餐飯，咁啊我哋通過呢一餐飯咧就同阿姨進行一個深入嘅交流，咁樣都 OK 噶嘛。你覺得你真係有咁大說服力，根深蒂固嘅，你要明白一樣嘢。唔試過點知咧？係咪？好安排下。係啦。安排下，咁樣俾呃到一餐飯食啊！咁啊，同埋咧，即係我哋平時食飯嘅時候咧，屋企入面都教啦，即係唔好話聲好似趕住去做乜嘢咁樣啊，食得斯文啲，慢慢食，唔好好似揭開個頭倒落去咁食得咁快。呢樣嘢又同我由細到大家庭教育咧會有少少唔同。有唔同啊？有唔同嘅，我屋企啲長輩咁當然咧就呢個要即係要澄清一下，呢個唔係我阿爸阿媽教嘅，而係其他嘅長輩教，就係話食飯都食得唔快，做嘢肯定立落啦，咁即係會有一種咁樣嘅講法喺度嘅。咁所以咧就由細到大我都唔夠膽咧就食飯食得慢嘅，因為咧食得慢嘅話。啲老人家咧，啲長輩咧就會話：哎呀，你食飯都食到個幾兩個鐘啊！你真係做乜嘢都唔成啦咁樣，即係成好係重點逗留，繼續向前行。大家食飯都唔積極嘅話，真係前面有終點，嗰門影相位。或者其實講真啦，如果你係即係食得好急啊，狼吞虎咽咁樣咧，係好傷胃嘅，仲會令到我哋嘅血糖失控添。咁所以咧，慢慢食，嗒真啲，可以延長進食嘅時間，俾我哋嘅大腦有充足嘅時間去接收你呢個飽腹嘅訊號，避免咧就係食得太多而令到我哋嘅胃部有太多嘅負擔啦。同埋都建議大家就係咬呢個食物嘅時候，慢慢嚼佢，慢慢咬佢，咁樣咧就可以幫助呢一個消化酶更加好咁樣分解食物啦，避免因為話消化得太快而導致到我哋嘅血糖上升。咁啊，建議大家啦喺早餐嘅時候咧，用餐時間都係喺15到20分鐘啦。午餐同埋晚餐咧就控制喺30分鐘左右 OK 㗎啦。每一啖咧即係精確到咬嘅次數嚇。每一啖食物你大概嚼佢20到22次，咁如果老人家咧嚼佢25次以上就更加容易消化。咁樣睇咧30分鐘應該唔夠。係咯。食個3個鐘就差唔多啦。不過咧就我發現咧食嘢食慢咗之後咧會係即係嗰個飽腹感咧係會快啲出現咯，就唔至於話你食多咗食物落去咧先至開始有呢個飽腹感嘅一個出現嘅。嗱呢一樣嘢咧，即係我自己有一個親身嘅經歷咧，就係我而家開始咧就已經嘗試食慢啲㗎啦。即使咧就係即係再有屋企嘅長輩咧再去講我咧，我都唔聽㗎啦。因為我自從做咗呢個依家有嘢講之後，多咗呢一個嘅健康知識嚟支撐，咁啊可以同佢哋進行一個辯論咯。咁佢哋又攞唔出任何嘅一啲科學根據。好快你就要分台食㗎啦！我見到你食飯我眼冤啊，真係。黐小孩啦，黐小孩嚟做。嗱，同埋咧就好多朋友咧食完飯之後都會中意散步嘅。咁呢樣都係好習慣嚟嘅。咁無論係出於咩目的而散步啦，究竟係去收風而散步啊，定係咧就想互換一啲嘅信息而散步咧都好啦，或者真係純粹為咗散步而散步咧都冇問題嘅嚇。咁啊食完飯之後咧就即係去行行啦，咁亦都係喺度幫你降緊糖嘅一個好習慣嚟嘅。我哋睇翻咧就亦都有一啲嘅調查咧，就喺23年嘅時候做嘅，咁啊整合咗咧8項嘅研究分析咧，就指出啦，飯後咧步行20分鐘，咁啊對於咧緩解餐後嘅一個高血糖咧係有顯著嘅一個益處嚟㗎。咁啊其實咧我哋喺飯後嘅時間咧的確係冇必要咧去刻意去安排一個高強度嘅運動嘅。咁啊而大家亦都要特別留意翻嚇，唔好一食完飯咧就即刻去進行一個嘅散步啦，或者係一個或者係高強度嘅一個運動，必須要30分鐘之後嚇。咁啊每分鐘大概係80到100步嘅嗰個速度啦，咁啊去行咁就 OK 㗎啦。咁啊如果冇條件去即係出去行啊，或者出去彎啊，交換下信息啊咁樣。即係冇條件都唔緊要嘅，喺屋企咧拖下地啊、掃下地啊，或者明有洗碗機都可以，今日咧就自己親自洗，咁都 OK 嘅嚇。你苦應師也是一件好事情啊！呢個對於即係飯後咧製造條件俾自己運動咧，其實都可以有效咁樣去進行一個嘅降糖啊。冇錯啦。咁啊時間關係啦，我哋今日嘅依家有嘢講啦，就先進行到呢度啦。聽日同樣時間2點半到3點再約定大家啦。我哋聽日見，拜拜。